媽，今日喺廚房做咩靚嘢食啊？你4個小朋友話要食龜苓膏啊，咁我今日咪煮俾佢哋食下啦。哦，等陣佢哋放學有龜苓膏食咯。係啊，家人煮咗攤涼咗，佢哋又有得食噶啦。嗱，我嘅餐嗰度呢就有2600克嘅水嚇，咁我呢就放嘅羅漢果落去喎嚇，揸碎佢先得噶，哇唔係冇出嚟啊，係啊。咁啊嗱，你啲菊花啊放佢落去，咁啊熬水啊嚇，嗱，做龜苓膠呢，我就係用呢種嘅龜苓膠粉嘅，佢一包呢就250克嘅嚇，咁我呢就係備好100克噶啦，咁我就夠噶啦，咁啊倒落呢個兜度先，哇，好香嘅中草藥味啊嚇！然後呢落2碗嘅清水落去嚇，呢個龜苓膏粉真材實料，咁啊攪拌均勻嘅先。嗱，嗰啲羅漢果同菊花啲滾出味喎，咁啊我誒倒落個梳西嗰度，隔開佢渣啦，愛啲水啦嚇。哇，好香啊嚇，好清香啊！咁啊好過你愛包量炸啦，係咪啊？咁樣清熱啊嘛，小朋友飲就係啊，嗱，你啲羅漢果菊花炸啲，嗱木滾啊，唔使大滾嘅。嗱，你啲開咗啲龜苓膠粉咧，嗱攪翻用佢啊，咁啊慢慢地一邊倒咧就一邊攪佢啦嚇，咁啊攪勻佢咧，佢就一陣就滾咗就得噶啦。嗱，滾咗啦，咁就熄火啦，咁就慢慢地避落呢個盤嗰度，攤涼咗佢咧，咁佢就結塊噶啦。要快手貓。係啊，嗱，攤涼咗喎，咁你呢就切開佢啦，切開佢啲大細就菜有你啦啊，咁啊，哇，真係好靚啊媽！嗱，咁我將佢呢倒落呢個玻璃罌嗰度啦，咁啊雪佢落去個雪櫃度咧，小朋友咧放學翻嚟咧，咁啊拍過佢食咧就好中意食噶啦，佢又清熱解毒喎，放喺雪櫃咧又好口感喎。梗係啦。嗱仔，我落一啲鹽奶落去啊，撈勻咗啦，不如你食啦。多謝晒媽。哇，睇下幾靚啦，真材實料喎，食啖先食先。正啊！自己做，食起身乾乾亮亮，真材實料嚇，真係好過出邊買啊！真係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！食落呢度好舒服噶，真係乾乾亮亮噶，同出邊買啲完全唔同噶。嗱，100克粉啫，又整過咁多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啲小朋友放學翻嚟呢，佢又好中意食噶啦。